你要緊啊，我要緊，開先啊你。個下機啊！我可能打咗我租有機。啊你啦，呢個是差咯，哦，手機就好嘞，哇，已經都好呀。喂，試下睇唔睇到先我又。这样是尽量哦，少干涉少管，管太多哦，对我们说没有玻璃有咁大個一點好處都沒有。應該睇到喎。頭先想喺 YouTube 嗰邊我自己 channel 嗰度開，唔知 set 錯嘢，啲觀眾入唔到嚟。而家呢度 OK 啊？喂，你兩條友搞咩啊？喺嗰邊養嚟養去，咦又慢慢。呢度塊板喎，Hello，大家好，你們好，我又好。咦？撳錯咩啊又？聲音畫面 O 唔 OK？聲音 O 唔 OK？畫面 O 唔 OK？啱啱 Facebook 嗰邊搞到火都嚟埋嘅咯，整嚟整去啲觀眾入唔到去喎。再失敗，今次再失敗，我收檔啊！整下嬲啊！咦？我見到有人入到嚟喎，喂！打個招呼先嚟。即係我 Facebook，喂喺 YouTube， 我自己個 channel 嗰度直播失敗咗啊！咁而家移師過嚟呢度再做。呢度就係2月嗰陣時發生爆炸嘅新光3越百貨公司啊！維修咗差唔多7個幾月，準備重開嘢啦。佢上一次嚟都成幾個月之前我都。又見到黃家榮喎，係嘛？黃家榮啊！係咪4蚊先？喂，出資人應啊喎，大佬！我頭先 YouTube 嗰度 set 咗公開㗎，明明。唔知點解啲人入唔到嚟喎，跟住熄咗收咗直播，再開多次啦，又係冇人喎，唔係咁噶嘛，衰衰地都有幾千秒噶嘛，幾千秒直播時間通常都有100幾人啦，細細地。啱啱唔知係咪 set 錯嘢，搞到入唔到嚟。
紅色呢一碌就係新光三越嗰個好標誌性嗰碌柱啊！2月嗰陣時就樓上12樓發生氣爆，跟住有幾個澳門人出嚟一家俾啲碎片啊雜物擊中咗，唉，真係慘情，上晒新聞㗎啦。而家咧就呢一兩日準備開返啦。裝修搞咗成7個幾月，嗰啲棚架啊拆晒啦，前廣場嗰啲都拆埋，咁而家仲圍住。睇冇觀眾入嚟先，都開得幾突發咯！咦，我冇通知阿老崔喎，唉，算啦，係得你咁啱碌到 Facebook 見到呢個直播咋嘛？我都費事喺自己個 Facebook 度開啊，過嚟呢邊開。喂，牙權，你好。呢度係新光三越百貨啊。因為啱啱見到有台視新聞嘅記者托住部大機經過啊，以為有料嚟添。喺 Facebook 啊，咪喺 YouTube 嗰邊開咗2個直播，但係唔知點解冇人入。嬲地轉過嚟呢邊做啊！呢度衰極都有幾丁友啊，係咪先？咁我真係完全冇人喎。大朗西嗰個 YouTube channel 啊！幾日吹水，唔係即係同大家吹水嗰個直播都有，我見到有8000幾 view 喎。咁啊唔知咩事啊真係，我都唔知咩事。跟住改一改條標題，再做又係唔得，唉，咁樣嬲地，轉 Facebook 開咯，搞我唔死啊！我轉過對面公園仔嗰度坐啦，轉過對面公園仔度坐一陣，如果冇就先走人啦。執返啲嘢先啊！哇！要爬出去喎！喂！
我頂，過唔過到喎？過到啊！呢度係點解影咗外牆？新光3月呢度之前12樓2月嗰陣時爆炸，而家整翻好啦，就係咁樣，就是啱呢啦。過去對面嗰個公園仔嗰度坐。連線速度緩慢，不過轉咗呢個台之後，好似冇之前嗰個咁好喎。過條馬路緊張刺激喎，雖然綠燈，好鬼多車隔離，虎視眈眈喎，虎視眈眈啊！唉，嚟返呢度坐先。今日嘅起點就喺呢度啦。新光3月呢度爆炸，隔離仲有一間叫做大遠百嘅百貨公司嘅2間。Hello， 很久不見，好久不見哦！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又話我連線速度緩慢。好鬼多十字車喺度飛馳喎，呢個鐘數眼見到5、6格喎。有冇電啊？少許，坐一陣啦。咦，臨走前上去便利店嗰度屙個尿穩陣喎。哇！嗰日2月13號爆炸嗰日，呢個公園即係呢個前面呢個空地圍晒，起碼過百個記者，邊間電視台都有啊！百貨公司門口就圍晒，佢未趕得切圍嗰啲圍板，爛嚟爛立，爬去好危險，啲玻璃就飛到去對面嗰個巴士站。但係佢冇封路喎。喂 Sandy，hello。
上網佢話呢唔知應該呢個星期六日再重開喎。見到門口嗰間珍珠奶茶喺度整緊嘢，但係而家啲客未入得去嘅，封咗。應該上緊啲貨啊，入翻排翻去貨架，執翻好啲垃圾 ，check 一 check 啲電啊、冷氣啊、煮食爐啊、啲電梯 lift 下有冇問題啦 ，check 過冇問題可以開檔啦，呢度可以開翻檔啊！哇！嗰日爆炸嗰日，我哋而家坐緊呢個位都逼滿晒人咁滯，食花生嘅又有，記者啊比較多啲。老崔又冇開佢嗰啲深宵突發直播啊！上次就見到阿邦尖又話好耐冇同佢哋去吔飯喎。9年先速度緩慢。下個月到國慶日北上啊，準備影一影嘢，未知喺呢度開定喺翻自己 YouTube 嗰邊開。啱啱走去嗰個大巴站嗰度，佢又搬咗啲位喎，鬼死咁多人！今日禮拜五好鬼多人走去搭大巴。一紮就翻去台南高雄，一紮就上去台北新北市啊嗰啲咁樣，好多人啊，好多年青人比較多。順便睇下佢啲班次啊、賣飛啊咁樣。佢嗰個寫住24小時喎，凌晨時間就1個鐘頭一班咁樣，又唔使咁趕嘅喎。喂，老四 ，hello。我驚國慶日嗰日出嚟，唔會買唔到飛上去啩？晨早出嚟嘅咯喎，幾個老友過嚟，幾個老友，一個喺澳門嚟，兩個香港過嚟咁樣。咁啊，10號上去會一會佢先。去咗邊？而家呢度係7個月之前喺呢度發生爆炸事件嘅新光3越百貨，見到紅色嗰碌嘢寫住新光3越。12樓啊，12樓嗰度嗰個 food court 啊，美食廣場嗰度發生氣爆啊！好大單新聞嘅喎，整咗成7個幾月，而家準備重開。呢度應該全台中最出名嘅百貨公司嚟㗎，舊派嗰啲。
火車站嗰邊開咗嗰個嗱嗱 pot 啊！我大過呢度，啲人去咗嗰邊啦。但係嗰邊好似嗰邊冇咁就腳噶嘛，呢度係西屯區，叫七期豪宅區。我後邊嘅方向咧就係去返逢甲夜市嗰邊，但係要行山懵。左手邊咧就係市政府廣場啦，即係上年我成日走去嗰度睇，佢有直播棒球個台灣隊嘅比賽咁啊，一大扎人喺嗰度一齊耶咁。市中心位置。左手邊直行就係唯一一條嘅地鐵線啦，第二條啱啱起緊，第三條仲傾緊，唉，做多陣啦。插翻住個尿袋啊！呢部機差唔多退役㗎啦。我臨尾喺深水埗福人嗰度買嗰部小米10T Pro，而家仲用緊喎，仲未使換電喎。啊，嗰檔嘢好喎。冇昆我，即係用咗哇！二手買翻嚟用咗成3年喎。啊，嗰陣時買咗1500蚊，而家呢部仲耐，小米8，歷來換過幾多次電啊？好似2次，整咗1次，換咗2次電，再嚟唔整啦。有佢退役，唉，換個部而家嗰啲電話好似揦埋都有6-7千個 mAh 電量喎，咁我唔使成日擸住個死人尿袋啊！打風冇啊，冇吹嚟呢度啊，吹咗去花蓮啊，花蓮、屏東啊、高雄啊咁樣，拉一拉啊！好快走咗，呢邊落咗，有冇落？都冇乜雨喎。嗱，今日就陰陰天，尋日曬到死，前日打10號風球嗰日就呢度冇料到啊！我頭先開咗2個 YouTube 直播，唔知 set 錯咗嘢，啲朋友仔入唔到去啊！我見到冇啲人入唔到嚟，咁啊收咗皮過嚟呢邊再玩咧。仲有個風嚟緊係喺應該唔經呢度喎，仲遠喎嗰個聽講。喺菲律賓個底嗰度插過嘅啫喎，直飛越南喎。小米14、15啱啱出15T 啊嘛，跟住冇16啊，嚟緊直接出17啊，同蘋果死過啊！小米17啊！好犀利喎！仲有部11T Pro都未用，即係仲用緊啊，唔係未用。
佢有個小米有個子公司叫 Poco 啊嘛，佢又出啲電話 OK 嘅。不過好仆街喎，佢唔擺喺個鋪頭賣喎，要自己上網買嘅喎。我哋去咗邊埠？吹水啊？吹水咩叫邊？唔知佢去咗邊喎。唔係好識用，咪普通一部 Android 機啊嘛，同三星嗰啲冇乜分別㗎，一樣，一模一樣。你俾部蘋果我就唔識用，我冇用過。用呢啲幾好啊！初頭以為佢好鬼渣啊，呢部都玩咗成6年啦。而家呢部雖然整過一兩，唔知整過1鑊定2鑊。嗰部10T Pro直頭未整過添。咁可以舊電，如果唔得，換一次電咯，冇所謂啊！中意用咩就用咩咯，冇所謂。啱啱用過去廁所，飲咗盒提子汁。咦，隔離仲未開燈喎，大遠百。哇，9啦，坐多陣，6點鐘天黑喎而家。翻去睇波又，而家足球都冇睇啊，真係。走去睇棒球啊！啲掣唔識用。冇喎，都係對住個畫面篤下篤下嘅啫喎。你 iPhone 同埋呢啲機都係冇掣㗎，都係咁篤嘅啫嘛。篤下篤下知㗎啦。三星 A71有冇咁嘅機嘅咩？咦，係咪攞大機啊你？唔係喎，腳架嚟嘅喎。我頭先見到個台視嘅記者喎。喂，佢開燈啦！我都幫我媽買一部 A 唔知乜鬼啊，唔係71，我 A10 幾19定18咯。呢度賣5000蚊，4900幾台幣啊！啲老人機啱晒佢。想買嗰部 Poco 嘅 F7 Pro 啊嘛，等佢雙11可能有平啲咧，10000至11000到都可以入手噶啦，台幣喎又係啊，即係3000蚊港紙樓下都可以入手。因為小米17都唔平喎，我頭先見到，咁我唔好搞啊嗰啲貴嘢，冇咁嘅需要啦，亦都開燈喎，試燈又係嘛？佢圍住我出邊都未俾人入。嗱呢度12樓，試緊燈喎又係，你睇舊嗰啲，我自己嗰啲 YouTube 嗰啲直播見到嗰度爆晒㗎，12樓嗰度，成層爆晒係，維修咗7個月，而家喺度試燈啊！幾盞鬼喎！用過小米，最後用翻三星 iPhone，是但咯，唔慣就唔慣㗎啦，冇辦法。
自己中意得啦。唉。OPPO 同埋 Realme 啊，真我哋叫嗰兩隻貴啊，成兩雞嘢啊！我見到嗰部 Realme 定 OPPO 啊 ，GT7 Pro 啊，兩皮嘢喎，點搞啊，大佬？唔使係嘛？自己用得舒服咪得咯。喂，啊坐一陣啦，坐一陣啦，跟住屙個尿等車度都唔知使唔使同啲學生哥逼啊？啲學生哥中意，佢後邊有位唔知係咪學校教㗎嘛？呢架車嚟緊啦，後邊有位佢唔坐嘅喎，得晒喺個門口度喎。呢度好在係前門同後門都可以上落嘅啫。少兩滴有問題，冇所謂啦。三星呢排都成日俾人投訴話佢有條綠色線喎，個畫面，我見到上喺 Facebook 啲群組嗰啲人鬧到爆喎。我都冇用過三星，之前用 Motorola 咯 ，Motorola 都試過。Moto 啊，哇！着晒燈咯喎，咪聽日先嚟啊！啲記者們，頭先有兩個托住大機經過，我先走嚟開兩個直播睇下咩料啫喎。跟住佢頂帽定個袋寫住台視喎。台視嘅記者之前喺度見到爆炸嗰，即係爆炸，見到個華視嗰個姐姐仔 OK 嘅喎，幾得嘅喎，仲有人搭晒帳篷喺度派嘢飲啊、小食啊俾啲記者添，問我要唔要，我唔使咯。嗰度坐咗成，起碼喺度玩咗4個鐘啊！跟住翻到去再睇新聞，佢哋都未走。諾基亞有出呢個，收尾出翻 Android 機㗎，佢自己抵死啊！諾基亞。韓國仔都剩翻三星啊嘛 ，LG 都收咗皮啦嘛，冇人用 LG 點啊？平梗係唔平啦，好貴啊！小米17，即係入門嗰部都5000幾，好似話。嗰啲什麼出到 Pro Max 17 Pro Max 啊，17 Ultra 嗰啲起碼7、8千啊，黐線嘅。但係佢粒 U 係好勁嘅，嗰粒。不過唔打機又唔使買嗰啲啊。喂，坐嗰陣我去屙尿，又收皮喎。LG 我冇用過，有賣過。做電信公司嗰陣時候有賣過，都係鉗鉗地嘅啲電話。
唉，另外呢邊呢？當係㗎啦，個個都拿住碌棍，爭在用大機定細機嘅啫。有支棍有個電話，當你係啦。不過仲凍到飛起添，2月13號喎，爆炸嗰日係。榮耀、安娜，唔係華為。榮耀嗰啲平板電腦好似幾出名嘅喎，但又用起我之前買一個平板都係又係二手收翻嚟嘅喎，台灣土炮嘅，2000蚊收翻嚟，內存有2 TB 啊，佢話。哇！而家過資料好方便喎，原來初頭以為要整山懵嘅添，又篤條線就得㗎咯喎。你有個 email 嘅帳號，跟住篤條線，佢啲嘢過翻晒落去咯喎，唔使整嗰啲 Apps 咩小米換機 Apps， 初頭都擔心緊添，唉。跟住收尾篤條 USB 線，可以搞掂食碗麵。平板要㗎，屋企唔篤電腦都篤平板嘅啫嘛。咁呢啲電話變咗冇咁快死啊！屋企擺埋一邊先。喂，睇下幾點先？哇，5點8個喎，開波喎，等下先，等一陣啊！老吹吹水去邊啊？吹水唔見人。喂，你睇下上去我 YouTube 艾朗西 channel 嗰度試下入唔入到去啊？喂，屌！頭先嗰兩個直播出晒事喎，唔知點解啲觀眾入唔到去喎。但我翻睇翻都冇嘢喎，屌！唉，算啦，我前兩日做嗰個直播都冇事，啲 setting 又冇改過。屌，今日啲觀眾入唔到去，搞到戇居居自言自語成粒鐘，嬲嬲地唉！過嚟呢邊開陣啊！老衰失咗鐘啊！喂，收嘢啊！唉，準備閃人啊！陣間又開波，中華職棒啊！check 咗啦，2條都係公開啊！ check 咗好多次添啊！我都以為唔覺意嗨到轉咗私人，點解反覆 check 過幾次，2條片都係公開嘅喎？老味嘅，我都唔知衰乜啊！
10號啊，嚟緊10號將會北上啊，北上幾日，到時又有直播睇啊！就坐呢啲啦，統聯、國光、和欣3間。哇！頭先嗰度鬼死咁多人行過去，見到原來今日禮拜五放學放工啲友走晒搭大巴，有火車嘅喎。不過火車站係好遠嘅，呢度搭巴士過去。嗰啲學生哥又冇錢坐高鐵，高鐵站都好遠啊！呢度行去地鐵站，搭到去尾站，仲要轉高鐵咁樣。喂，糖 hello， 咁咪咧搭大巴都係2嚿幾水去台北。呢度落搭一轉地鐵，唔知30-40蚊去高鐵站。高鐵站平嗰隻都要700幾，好似高鐵。呢度係新光3越百貨啊，之前爆炸嗰度啊。隔離西屯嘅7期，佢整翻好，準備重開啊 ！Hello，Kelvin 媽嚇，我就差唔多走喎，有啲肚餓，有少少肚餓。北上台北啊！呢度幾個老友。啲馬交 friend 啊，香港 friend， 淨係識去台北嘅啫嘛，佢哋去得邊度啊？唔通落去高雄台南咩？呢度台中啊，唔係高雄啊呢度。啊，佢幾條友可能約咗上次幾個台灣婆食飯喎，一齊。我之前上去台灣，唔係上去台北嗰度揾佢哋過嚟，又係話驚無神有幾個台灣婆出嚟一齊食飯。呢度租個2房，我諗要2-3雞啊都，2-3雞啊！好多嗰啲古靈精怪人喺度住喎，做夜店啊、夜場啊，咁但係2杯啊嚟料喎，夜晚好快走啊呢度，都係翻去嗰啲偏遠我住開啲偏遠地區啊。好耐冇去過後邊逢甲夜市嗰度吔嘢，後邊係逢甲大學啊，搭巴士嗰啲度行，好似行唔到喎。佢幾條友使我帶，之前喺台灣㗎嘛都係。跟住話走翻去林口間母校度行下，我哋都話唔制。哇！做咩喂？鏟咗上膊嘅喂！我以為爆晒添。係喎，
梗係咁過去啦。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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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屙個尿先。大丸北前面就係市政府廣場，呢度七期，後邊老，哎呀仆街，幾乎仆街添。後邊老年金院就係逢甲大學。喂，好多姐姐仔喎，得咩嚟㗎？鐵板燒啊！呢度好多姐姐仔經過喎，真係。幾個月冇過嚟呢邊，佢已經裝修好晒啦，整翻好晒啦。之前甩皮甩骨又爆到，好收皮啊！收皮啦，個廁所屙個尿翻去啦，下集再見啦。好，拜拜。